要你哋睇曬啲黃色字幕先，應該完嘅。開咗門咁啊 ，distract 咗你哋，冇辦法，你一定睇多次啊，你哋。係啊。咁點啊？你係咪投訴啊？睇唔到字。繼續睇。我可唔可以出嚟送花俾兩位啊？多謝你哋，我係導演譚素慧，我係美房無實君。點解你要送花俾我哋？點解睇戲還睇戲？做咩賄賂我哋？完全冇。咁其實最主要送花俾你哋咧，就係因為我自己睇咗呢套戲幾次嘅。咁首先要好多謝兩位，你哋做咗一套好出色嘅作品俾我哋香港嘅觀眾。咁呢樣係我想一個小小嘅心願啫。咁另外咧就我發覺呢套戲咧，其實唔可以淨係睇一次嘅。因為我自己我覺得呢套戲真係唔可以淨係睇一次，因為我發覺我睇第一次嘅時間咧，我就只會 focus 咗喺某幾場戲嗰度，譬如係木姐同阿子軒啦，或者係方晴同佢爹哋啦，同埋子軒同阿方晴喺草地嗰度。咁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嘅場口。咁但係我發覺。我發覺在有一些位置那裡是無聲勝有聲，咁例如是方晴的爸爸在街上看翻佢嗰個 poster， 咁另外就母姐跟子軒鬧交啦，鬧完交之後咧，彭導就有一個 shot 咧係影翻阿方晴喺房裏邊自己雙眼通紅嗰個感覺。同埋最後有一場咧，我諗可能少啲人會留意嘅，就係、是美鳳上咗去方晴爸爸屋企，咁啊聽方晴爸爸佢講翻佢對個仔嘅內疚同埋一啲遺憾啦。咁我見到媽姐其實個全程係只係聽嘅啫，冇任何講任何嘢，但係我睇到你嘅表情咧係有少少嘅心痛。同埋喺度諗緊點樣可以修補到佢哋嘅關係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喺呢啲位真係無聲勝有聲，我自己係好中意，就係咁樣。多謝，多謝，多謝你，好仔細啊！我睇到，我都冇嘢講啊，冇嘢講，唔會睇咁多次先睇到，但可以努力啲啦嚇，你哋，我擺咗好多心機落去啦嚇。去感受每一個細節，盡量都希望係可以令到觀眾睇到更加多，或者感受到更加多嘅情感，或者一啲冇言明嘅情感，或者嗰啲空間留俾你去自己去感受嘅嘢。咁多謝你，多謝有咁有心嘅觀眾。有冇其他人有嘢想講啊？你，佢先嘅，不過我公平啲，你。其實就即係首先好多謝拍到你拍咗呢套戲啦，即係令到我可以了解到媽咪心入面嘅感受。咁其實我喺度分享下我個故仔嘅，其實我係同子軒一樣，突然之間要變成單親家庭。咁今日係我自己一個人嚟睇呢套戲嘅。咁喊嘅原因好多時都係因為我媽咪。每一個情節，我都諗起佢。其實起初我知道要變成單親家庭的時候，我是嬲咗佢。我而睇咗呢套戲之後，我會後悔當初點解我要嬲咗佢。好多情節其實有時我唔明媽咪嘅時候，我有嬲佢嘅原因，好多時就係一啲嘅誤解。但係呢套戲就令到我知道原來當中嘅誤解係可以化開。多謝你，你幾次啊？第九次，我嚟咗兩場包場。咁你有冇翻屋企即刻錫翻媽咪啊？有。哦 ，OK。同埋最尾咧，佢咪問：如果今日淨係俾你想做一樣嘢，你最想做咩？我最想帶埋我媽一齊睇呢套戲。
先嚟。咁我上到你阿媽睇為止啦，好唔好？你應承我啦，一定要做呢件事啊。OK， 好啦，到你喎，你多謝你嘅分享，多謝，多謝你明白子軒同埋明白美鳳。子軒你好，高姐你好。我今次是第三次看的，即每一次看有不同的感受，我都很喜歡這部戲的，還有我最覺得得意就是你們吃飯那場，三個人那場，因為子軒就一直笑著，但是好像很有敵意一樣的，我想問這場戲之前你們是不是做了很多功夫，還有方晴打他爸爸那場都很劈情，想導演和阿毛姐說一下這兩場戲，謝謝。是做了很多功夫。為何做這個功夫呢？即要開一班講的。那場吃飯那場那個功夫我想做了幾十年咯，如果用毛姐的功夫。因為那場真的是一個節奏，如果你就這樣識看劇本是一件很平平無奇的一場戲，但我當然我自己都有寫，我因為我是一個演員，我寫的時候我感覺到個節奏，我很慶幸有毛姐她 read 到個節奏，而她知道怎樣發生，因為當我知道我寫這場戲，我的擺位演員擺位一定是這樣擺，即會是這樣擺，而一個這樣 wide shot 會 take 曬的時候，就是知道其實是看演員表演的這件事，這一套戲即是抽離去這樣看的時候，所以是毛姐在中間做這個節奏，是做負責拋球的工作。如果要再說多一點技巧，即我覺得其實那些對白是音樂來的，所謂說節奏的時候，那些拋球那些分寸、那些停頓、那些問號、那些省略號、那些句號，全部都是要演的。咁你問做咗幾耐功夫，佢做咗幾十年嘅功夫啦。咁我都好慶幸，都嗰兩個仔其實我都接到，佢哋可能對音樂有感染、有感染嘅時候咧，其實佢 get 到嗰個 rhythm， 佢 get 到嗰個 beat， 即係佢 get 到嗰樣嘢，唔係真係唱出嚟嗰個 beat， 係有一個節拍喺入邊。咁所以令到嗰場戲就係咁好睇，即係因為你個眼睛係基本上唔係用鏡頭去帶你睇，係用演員去帶個 focus 喺邊度睇。但你睇第三次時候，你開始睇啲偏離嘅 focus， 即係喺嗰度時候你睇下佢，原來佢都幾好睇嘅喎。即係特別係因為演員知道其實嗰個係一個 wide shot， 即係你一秒鐘唔可以鬆懈，你秒一秒都係喺個戲入邊，所以這個是一個我知道他有一個這樣的嘗試，這場戲想是這樣的，然後之後我們都覺得做到了，我們不需要後補一些 close up 來剪，所以我們直接沒有，就決定了打架那場我想是情緒咯，就是都我們就沒有，他們要求不可以有武術指導咯，很廢咯。但我覺得正正是就是因為那天不是真的拳打腳踢的武打片來的，其實那種 很 mix 的情緒，不是單純的生氣或者單純的想殺死他，不是的，就是那個打是一個發洩來的，那場戲都是配合一些音樂，所以我就覺得它是一件這樣的事。多謝你看三次，多謝多謝你們。還有沒有人有特別的想問或者想分享啊？真在這裡我就是看了這套戲十幾次的了，我有時候跟媽媽一起看的，我每次看的時候即每一場那些美國那些戲我都在想我媽咪，因為我媽咪都捱了十幾十年才離婚，由這裡去到美國再回來香港，我當時是生氣了爹地的，跟我說就給我這套戲令到我明白，其實每一個人背後都有不同的苦衷在這裡，還有加上就是屋企人是要珍惜，多謝多謝
我想講誒，頭先成日都話誒，你套戲好，成日都係喊嘅，好多人喊。咁但係有一個觀眾曾經講咗個非常之好嘅分享，就係話好奇怪，呢套戲係喊㗎，誒唔係，呢套戲唔係喊，係流淚。嗯，喊同流淚係有分別嘅。呢套戲係流淚，因為嗰樣嘢唔係一種聲嘶力竭嘅哭，或者佢係有一種觸碰嚟嘅。我覺得，而嗰啲觸碰可能係輕輕咁樣經過咗你一啲結或者一啲傷口，所以引發到你有個情感嘅抒發，掂到你就係、是、嗰種掂到你，令到你會一齊去反應嗰件事。好開心，你哋會喺睇嘅時候亦都會諗翻你自己身邊嘅故事或者身邊嘅人。從而令到你在一些生活的地方有改進的一面，有向前行或者有勇氣去修復的一些境況。所以我都希望這套戲是真的有它的原因存在，或者有它的原因去上畫。有演員的魔力，偶像的魔力，或者一個當做的時間之餘，本身的故事是有它的原因讓它流傳下去。所以第三個禮拜我哋仍然都上好，仍然都有觀眾繼續入場，三次好、十次好、十九次好，幾多次都好，或者第一次都好。重要嗰啲係第一次嗰啲，因為你哋先係我哋嘅種子觀眾，因為你哋嘅觀影旅程開始啦，你哋嘅層壓式推銷開始啦，交俾你哋，我哋之後會宣傳，我哋。我覺得力量是靠你自發的，所以希望你們繼續可以介紹覺得值得分享這個故事的人，或者帶媽咪入場，帶你很久沒見的一些重要的人、重視的人一起去分享，我想就已經代表了很多東西了。多謝你們，希望你們如果還有分享的話，就在社交平台 Hashtag 媽媽有了觀後感，或者看回我們的 IG 看其他人的分享。多謝你，多謝你，我哋影張相，好望影張相。好，我哋我哋唔係讓佢吞嗰個吞嗰個，我哋搞事。